大家，我哋今日係一拳小貓又嚟同大家拍影片。咁今日應該係打機啦，咁可以話唔算係打機嘅。今日就係講一啲陣容，一啲類似咁樣嘅嘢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英超啊？有冇？我睇咗4年啦。有睇英超嘅朋友，你哋可以 comment 啦，你哋可以鍾意呢段影片就可以 comment。冇睇英超嘅人咧，你哋可以學下一啲足球嘅類型嘅嘢嚟嘅喎。咁你哋唔緊要，可以照聽，聽唔明嘅話都唔緊要嘅。我可以再俾其他影片啦。咁我就俾你睇下先咯。咁其實原來單兵都傷咗啊！咁我就而家有幾個聯賽嘅，一個就係我爸爸啲同事返工嗰啲同事嗰啲人玩啦。另外一個係爸爸中學生嘅朋友嘅聯賽啦。第二個聯賽正啊，亞雄超級聯賽。聽到亞雄你就知道我最中意邊隊，就係阿仙奴啦。我最中意阿仙奴，支持咗阿仙奴3年，睇咗波4年。以前其實我冇乜點支持過任何隊嘅，咁我而家都玩 Fantasy 啦，呢隻 game 個名叫 Fantasy。咁呢個聯賽有成32人，我暫時係排第17名，呢一度係第一名係唔識嘅。我爸爸係第3名咯，算勁㗎啦，第3名嚇。咁我而家可以俾你哋睇下我啲陣容啦，啱啱就完咗，而家係 Game Week 12啦。咁其實我主力都係一定係用斯曼友咧，因為斯曼友成日都入波，但係0分啊上次，唔緊要。嗱，一定係 Captain 哈蘭㗎啦，唔使講，一定係哈蘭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嘅頻道係一拳小貓。我有基爾啦，兩個人都傷咗。咁我係要調翻格列沙卡上去。咁其實點玩嘅咧？係你要調人啦，調得多啲人嗰個人，例如入咗球波啦，就會加4分；助咗球攻會加3分。其實要睇打咩位嘅，即係打中場可能會加5分啦，打前鋒加4分，打後衛會加6分嘅。咁係有分啦，係因為其實你會分咧，你嗰啲人係咪係對唔住啊？有分嗰啲人係打後衛係後衛大家都知道會難入波啲。咁中場就易入多啲啦，5分。前鋒都知阿哈蘭成日都入波，所以佢有4分啫，不過唔緊要。嗱，咁龍門有咩用啊？救咗3球波可以有1分。嗱，其實呢個全部嗰啲人咧，唔理係邊個啦，咁出咗場咧就會加1分。你過咗60，你踢多過60分鐘會加多1分。呢個係一定嘅，呢個係一定嘅。咁黃牌嘅話咧就會扣1分啦，紅牌嘅話就會扣2分。例如龍門就係救3球就有1分。如果後衛同埋龍門咧，如果冇失過波嘅話咧，可以加4分。clean sheet 呢啲叫 clean sheet。咁有 bonus 嘅，就係如果嗰個人踢得好嘅話咧，會有一啲 bonus 嘅分嘅，即係
例如呢場安寶寶就，例如呢個係當係安寶，佢19喎，要頭嗰三名人就有 bonus， 第一名3分，第二名2個 bonus， 第三名就1分啦。咁都講得解，同埋有個 defensive competition 都係啦。如果你攔截到啊，你當係攔截到，即係幫手攔截到10球嘅話，你就可以。其實中場要12球嘅，咁我都知啦。咁其實咧係鼓勵多啲人用後衞啫，我唔係幾中意用後衞嘅。defensive competition 就係2分。咁而家咧上面就有啲卡嘅，你可以用 triple captain 啊、white card 啊、free hit bench boot 上面嗰啲嘢有咩用咧？咁 bench boot 咧就係加你後備嗰啲人啦。嗱，呢啲就係後備嗰啲人啦。上面寫住呢度下邊嗰條擺咗落球呢一啲咧，全部都係嗰啲。全部都係正選，後邊嗰啲係唔會出。但係如果入邊嘅呢度咧係有一個人冇出到或者傷咗嘅話，就要調入後衞嗰個人上嚟。咁你咁都解釋到咁多先啦。咁 triple captain 係即係例如 captain 咧係會bonus 分嘅，即係 double 個分，即係例如攞咗4分啦，4乘2咯，8分咯，13咪26咯。咁 triple captain 就係再乘多一次，即係 triple 啦。你都知 triple 啦。White card 咧就係你可以重新調過，就唔會扣錢嘅。咁每一次你會有一個 transfer 啦，如果你冇做到 transfer 會加多一個啦，你每次可以儲5個。咁錢有咩用啊？錢就係我哋買人啊，你可以調就啲覺得好渣嘅人啦，調入啲好勁嘅人，你覺得佢呢排勁嘅人。咁例如啦，沙拿14蚊，沙拿14.2，咁安寶寶8.2。咁夠唔夠啊？唔夠咯，因為仲有1付錢啊嘛，所以唔夠嘅。同埋紅色呢個意思咧，即係話一定係出唔到噶啦，今場波都知道預咗，係你應該要考慮賣走佢嘅。呢一個係基75% 會 play， 如果佢入寫住75% 咧，都有機會出嘅，因為係75%，即係有少少傷咯，未肯定出唔出到。咁我哋而家就有2個 transfer 啦，都講解咗一陣啦。咁就其實我就考慮咗呢個人啦，呢個人我唔知邊個，我覺得佢勁。因為佢有嗰啲咩13分嗰啲都高嘅，你呢度仲可以睇埋佢呢度即係例如下一場對巴里頓，下一場對般尼，下一場對阿仙奴咁你可以睇佢難唔難踢嘅嚟緊啲波，你覺得佢唔難踢就可以買佢啦，因為如果佢對啲難踢嘅話，你買佢有咩用啫？入唔到波又防唔到手，咪扣好多分咯咁你都可以考慮嘅。龍門其實你唔使，其實咧我建議龍門咧買死一個咧係你覺得係最好，即係你覺得佢係會成日都攞分。另外一個咧就唔使諗啦，揀個最差嘅，即刻揀個最差嘅龍門翻嚟，因為咧你嗰個龍門你其實你唔一定要喺度出死呢一個。你唔出呢個龍門咪得咯，你淨係出例如呢個拉亞啦，阿仙奴嘅龍門啦呢個，咁佢就我就係唔會擺呢一個正選㗎啦，因為呢一個其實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啱啱想講嘅，唔緊要啦。
咁都講解咗一陣啦，而家真係要同你講解我而家嘅狀況啦。咁我呢排我就上一次買咗安寶寶啦，一個光頭佬啦，我叫佢做。咁我而家有2個唱科，可以調一個俾人，例如單波傷咗，我而家調邊個好咧？單波下一場都要對曼城，所以唔一定。佢停賽啊，俾人紅牌，所以紅咗啊！原來係俾人紅牌咗啊！真係，咁我應該要換，真係要換一個啦。咁我真係要。呢個係邊個？呢個係邊個？我唔可以。呢個勁，呢個佢啱啱攞咗13分。我夠唔夠錢買佢先？夠，仲有成4.2蚊添。咁其實睇下先，佢啲統計，我唔一定要買佢嘅。我諗緊，我點都一定係要換走單兵㗎啦，因為單兵都俾人停賽。停一場啫，你可以留一留嘅。好似都係停一場，但係我其實留一場都得㗎喎，其實。不如做其他人啦，好過。其實我反而覺得呢一個有啲渣，唔係喎，佢呢排多分喎，咪換佢住。呢個就真係要換啦，呢個呢排就真係跌晒。我有一個係覺得好勁嘅，我有一個係覺得好勁嘅，好似係叫卡雪。我爸爸個中學生朋友好中意用卡雪呢一個，佢呢排入好多波啊！卡雪，咁就買佢，係啊，要買㗎啦，因為呢一個都唔係好勁啦。卡雪有入到波喎，卡雪其實幾勁嘅，係可以幫到阿士東維拉取勝。咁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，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同埋如果下次我有機會做直播，係講阿仙奴嘅踢緊波，即係例如下一場好似係阿仙奴對熱刺啦，但係未必得住，因為我考試咧要，同埋其實可能有啲波咧係夜場，我都唔可以做住。咁我都中意阿仙奴啦，咁我而家都俾你睇下呢一個啦，我親買嘅呢一個係有我哋嘅球員啦呢一個，我就其實我都有好多阿仙奴嘅球員嘅，我唔係好多嘅啫，我有卡拉法奧尼同埋拉雅，一個龍門，一個後衛。咁我哋 OK，咁我哋就差唔多啦。咁我而家就排香港全香港排16,628啦。喺成個 Game Week 1裏邊，我係排成呢個係7位數嚟嘅，即係300萬，唔係8，唔使讀啦，總之係7位數啦。咁全世界我就都係排7位數，我全世界都係排7位數。咁今日真係要差唔多啦，咁因為我聽日要考試啦，我仲有我都要努力啲溫書啦，呢排唔可以同大家，其實我本身係應該有多啲影片同大家拍嘅，咁完咗考試啦，我可以同你哋拍其他影片啦 ，Minecraft 啊、Roblox 啊、荒野亂鬥啊，想我玩咩都得，乜都得，想我做其他嗰啲戶外活動嗰啲嘢啊，
我見大家都好中意睇我啲貓嘅影片啦，同埋記得訂閱一拳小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